大家估下我哋呢件600×600嘅高溫磚做緊幾錢？即係深圳個價錢就可以買得到㗎啦。嗱，就係37蚊啦。本身我哋已經做緊全港最平㗎啦。依家我哋旺角新店開業，再8折嘅。嗱，我哋有呢款600×600嘅水泥面啦，有反毛嘅水泥面嘅，亦都有木嘅拼圖、水磨石啦，有呢啲咁樣嘅摩洛哥拼砌嘅圖案嘅。咁啊嗱，林林總總好多款嘅，光面嘅亦都有啦，係啦，有石紋啦，係啦，呢啲黃色嘅、淺色亦都有嘅。喂，老細賣咁平，賺唔賺到錢㗎？我都係想大家買得開心啫，同埋我話買得安心啫。正所謂買建材唔使上深圳啊嘛。香港咧買瓷磚嘅話咧，買得又有保障，有問題我又絕對同你售後部服務嘅。